哎呦，坐得耐啦，冇人睬佢啦，真係。等你緊張喎，嗱嗱聲抱佢去出呢咁嘅偈啊！聽到啲音樂咧，又識得跳舞，好正好正。晴晴，即係嗰啲拍子好準㗎佢。笑下啦。有時啲笑容成個少女咁，搞笑啊，好搞笑啊！嗰種微笑好似少女咁。整個靚樣嚟睇下啦，晴晴。晴晴，嚟啦！而家好好玩嘅，呢個年齡咧，好似我個天佑成日個樣，除咗隻眼之外咧，真係好似即係個輪廓。喺樹上都睇到佢，咦？我底下嗰個好似啊！皮膚就晴晴靚啲㗎。因為我真係差唔得啊！天佑啲濕疹好犀利啊！我去濕疹嘅，濕疹好犀利，香港啲天氣潮濕啊，可能。皮膚唔得，天雲又好靚喎，啲皮膚好白淨，好滑，天陽唔個得。雞蛋咁。佢又得塊面，得係係。或者個身咧。